睇下呢條咁嘅懶蟲，你睇，因為世咁啊！世紀懶蟲啊，呢個係，因為冇見過呢啲人咁懶，儲埋一大堆垃圾，啊，全部都係佢要嘅。唉，你快啲食晒之後入但係咧，去執啊！佢就唔俾錢啦。咁耐啊，借頭借路慢慢食啊喺度。又唔執翻齊整佢啦，就全部啲垃圾就全部放晒喺嗰個貨倉嗰度。嗱，叫佢出嚟執咧，佢就唔執，就閂咪入嚟坐定喺架車度食。閂埋道門仲晒，睇住我夾話佢幾句咧，啊！就閂埋道門，懶到冇人有啊！呢種人。佢去邊度啊？佢而家？喂喂！唔知佢咩思想嘅喎，儲埋一大堆垃圾，樣樣都要 keep 嘅喎佢。喂喂！